咁至於而家嘅營運師咧，就變成好多寵物樂園啦嚇，譬如面前一咁，隔離咧就玩羊駝嘅，呢度咧就玩狗仔嘅，呢隻狗仔喺門口望住我。我諗個女嚟到一定好高興。嗱，雨咧就越落越大，不過亦都好好彩，我哋終於嚟到許地門口啦，拜亭許大夫家廟啊，咁鬼難讀嘅。佢唔會話咧係咁整啲菠蘿落去搭夠啊，只有我唔應該用呢個字啊，孤孤寒寒幾件呢啲啊，全部都係肉嚟㗎，你睇，係嘛？咁同埋咧，佢都係有少少辣嘅，但係就唔算好辣。嗱，應該改良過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教育路啊。今日嘅影片咧係會因應一位觀眾嘅要求，我哋去鹽運西行下嘅。咁話說其實舊年我都去過一次㗎啦，不過當時咧佢整緊路啊。早排我嚟經過見到路就已經整好啦。我哋入去睇下，整完路之後有咩變化？我哋咧今日特殊啲，會喺九耀坊呢度行入去鹽運西嘅。咁啊睇見啊，地下已經整好晒啦。咁啊又同大家講下鹽運西嘅歷史啊。究竟點解會鹽運西？究竟又有冇鹽運東呢？我可以同大家講係冇嘅。咁啊，究竟點解佢要鹽運西呢？鹽就係食嘅鹽啦，鹽運師嘅西邊就係鹽運西咁解啦，而唔係話喺鹽運東嘅鹽運東嘅西邊咁樣咯。咁話說喺宋代嘅時候咧，廣東啊有大大小小10幾個鹽場嘅，咁咧其中由廣州管理嘅咧就有7、8個咁多啦。咁咧管理鹽師嘅衙門咧叫提舉廣南路鹽事司，哇真係難讀啊嚇！咧喺明清兩代管理鹽師嘅衙門咧，通常都似喺鹽師街咧同埋北京路一帶嘅。咁至於而家嘅鹽運師咧，就變成好多寵物樂園啦嚇，譬如面前一咁，隔離咧就玩羊駝嘅，呢度咧就玩狗仔嘅，呢隻狗仔喺門口望住我。我諗個女嚟到一定好高興啊！至於裏邊咧，全部都係呢啲年輕人喺裏邊消磨下時間啊，同啲寵物啊、小動物玩下咁咯。咁鹽運社區咧，其實就唔係好大嘅，得一條正街啦。1巷、2巷、3巷組成嘅。咁我而家行緊嘅咧就係正街，喺前邊往右轉嘅咧就係鹽運西3巷啊。咁呢度嘅樓房咧，大多數都係呢種小洋房嚟嘅，係喺民國時候建嘅洋房嚟嘅。咁大多數咧都係一啲中層嘅官員喺呢度居住咯。咁而且有好多樓房咧都係中西結合啊，磚木結構嘅小洋樓啊。譬如好似面前呢個咁，亦是如此啦。我目測呢棟樓咧係有4、5層高嘅。呢層都算高啊！我覺得，如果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咧，係咪更有民國建築嘅風格咧？最特別咧就係我而家身後邊呢個鹽運西18、20號呢棟樓啦，佢係坐北向南3層高嘅樓房嚟嘅，紅牆磚啦、石腳啦，樓頂咧仲係有天台㗎，同埋咧仲有一個叫女兒牆啊。究竟邊度算女兒牆咧嚇？會唔會係呢一種咧？而且屋嘅中間係有樓梯嘅，帶水磨石米梯。木扶手啊！咁至於呢度咧，裏邊有人住嘅。嗱，大家再睇下，係咪有木扶手咧？啱先咧咪講過舊年呢度咧經過活化。有一啲民居咧，佢哋租咗出去，俾人哋商用，整下啲咖啡廳啊、寵物嘅樂園啊咁樣嘅。而家帶大家過去睇下，好似咧仲有一個書店好靚嘅。
嗱，譬如面前呢個咁啦，應該係賣一啲藝術品嘅，咁啊裏邊係有人㗎嚇。嗱，行埋去咧，真係好別緻啊，佈置得咁啊！但係因為人哋做緊生意啊，我冇理由入去。流燈，哇！呢個勁啊！少年如秀華，他要翻山追一隻蝴蝶，哇！太有詩意啦，我都係唔讀啦。好鬼靚喎個書店，係咪？個門口咧亦都擺咗好多書啊，同我哋之前去過嗰啲書店睇過咧都差唔多咁嘅風格啦。不過呢啲書店咧，佢應該唔係連鎖經營咧，就唔會話過分地商業化咯。咁至於喺書店隔離啦，仲有呢個酒吧啦。隔離呢個，我記得啦，呢個係一個好出名嘅食西餐嘅地方嚟嘅。佢哋嗰啲漢堡包好似好出名，我唔知有冇記錯啊嚇。下次可以同個老婆過嚟呢度試下，你有個麥當勞漢堡包。我經過簡單行過鹽運西啦，咁接落嚟影片呢個環節咧，我係會翻到去許地啊十中嗰邊嘅。咁啊話説咧，大概2個星期之前啦嚇，有觀眾就喺我直播頻道裏邊講，當時我喺一德路嗰邊行緊嘅，觀眾話：可唔可以過去十中行下咁？好老實講啦，當時係確實比較難計劃得到嘅。咁趁住今日咁啱過到嚟，我哋過去十中同埋許地嗰邊睇大西呢度一出翻嚟啊，竟然發現咧呢度有個茶餐廳，澳門茶餐廳馬慶康啊！好似係啱啱開翻無耐嘅，唔係叫開翻啦，啱啱喺度開咗無耐嘅。下次有機會真係可以試下。我睇過一個我好中意嘅本地女嘅美食博主咧，佢曾經嚟呢度試過嘅。如果等陣去食嘢嗰度冇位，係咪可以過嚟呢度試下咧？事業中。好嗱，經過不遠咧，我哋又翻嚟喜義路十中門口啦，喺呢度入去就係十中啦。我啱先上網查下資料啊，原來十中咧都係一間百年學校嚟嘅，始建於清朝光緒32年1906啊。又講下我同佢嘅歷史啊。咁原來十中咧前身係私立興華小學同埋中學，私立嘅計昌中學嚟嘅。不單如此，原來同我哋啱先去過嘅鹽運西係有一定嘅聯繫嘅。呢度咧原址就係鹽務緝司統領舊衙門門處，就係教官啦。喺1906年啊，由中國人創辦嘅基督教興華教會浸信會教友咧，就喺呢度創立咗廣州市第十中學嘅原址啦。哇！正所謂天有不測之風雲啊嚇！啱講到創立嘅時候咧，就落起雨啦。咁啊，繼續講創立啊。既然佢係一個基督教會，咁我記得咧，大概即係差唔多40年前啦。我今年差唔多42歲，3、4歲左右嘅時候啦，我媽咧就喺呢個學校，當時佢已經做緊嘢啦嚇，就喺呢度培訓過嘅。有一次我陪佢嚟過，咁我好記得咧，佢有帶埋我嚟嘅，因為當時你冇咁多地方湊我噶嘛，係嘛？我係開始有記憶㗎啦。當時係喺嗰個教室咧，嗰個課室啊，係好似一個教堂咁嘅形式嘅，係真係好有嗰種格局嘅。嗱，而家咧就梗係放緊假嘅，我哋啊喺掃波巷門口啦。廣州市第10中學，佢呢個校舍咧唔算話太高啊。譬如話左邊咧就係啱先曾經提及過嘅興華樓啊。可惜啊，今日落雨，同埋我通常出嚟市區都唔會帶無人機。極遠處咧，咪見到一個紅色嘅頂嘅，嗰度相信就係當時嘅教堂所在地啦。咁咧應該亦都係當時興華小學所在嘅校址啊。我面前咧就係佢哋十中嘅校訓啊、辦學理念啊。到今日先知道，原來興華2個字咧係咁解嘅。
好，咁我哋行完十中啦，簡簡單單睇過，因為通常啲學校咧，你只能喺門口講下佢以前嘅資料啊，我同佢嘅交集啊，各種嘅啫，就真係入唔得到去嘅。接落嚟呢部分咧，我會合咗老婆喺前邊高第街等，我哋去許地啊，即係許氏家族嗰啲舊居嗰度咧。嗱，雨咧就越落越大，不過亦都好好彩，我哋終於嚟到許地門口啦！拜亭許大夫家廟啊，咁鬼難讀嘅。其實之前直播嘅時候咧，好耐之前啦，已經係我曾經嚟過一次嘅。咁啊，當時好似都係整緊路啊，而家整好咗啲啦嚇。許氏家族喺廣州就梗係好有歷史啦。確實咧，亦都出過好多名人㗎，譬如一啲大儒商啊、許拜亭啊咁。不過呢啲都唔重要，講兩個大家比較熟悉㗎啦。譬如香港資深嘅藝員啊，許紹雄先生啦，仲有魯迅先生嘅太太啊，許廣平女士啊，呢度就係許地啦。嗱，呢度名人有啲咩勁啊？許長光曾任廣西布政使啊，呢個大官嚟㗎嚇。原來佢都係許氏家族成員之一嘅。不過依家呢間屋咧，就已經荒廢咗啦。廣西布政使許長光故居，曾經有一個古仔係咁嘅。當時咧，魯迅先生咧就同許廣平女士咧就喺度居住啦。當時我老師初中老師敖老師咧，語文老師佢就同我講咗個古仔嘅。咁我好中意聽呢啲古仔嘅。佢話講咗一首詩：飛流直下3000尺，後邊嗰句佢冇讀㗎嚇。究竟係講咩古仔咧？佢嘅意思就係話，當時魯迅先生喺呢度咧，因為可能呢度點講啊？下水道工程唔係太好啦嚇。咁佢喺樓上將啲小便射落嚟咯，就係飛流直下3000尺呢個古仔嘅。咁啊，時至今日咧，呢度已經變成真係好橫街窄巷仲勁過我哋去西關嗰啲啊！呢度就係另外一個故居。哇死啦！呢個字點讀咧？許應，我暫且讀葵啦嚇。許應葵先生，廣東番禺人，清末大臣啊！仲有咩？官至禮部尚書紀交關係嘛？閩浙總督啊！不過時至今日咧，我能夠揾到以前留得到落嚟嘅舊居啊，故居名人嘅故居咧，只有啱先嗰兩間嘅啫，其他咧都揾。今次就唔同啦，今次咧上次我好似冇嚟過嘅喎。冇錯，許地門樓啊，上次我揾唔到嘅，位於高第街許地19號，建於清代，係咪勁嘢咧？廣州許氏望族啊，就係呢度入去啦。不過呢度咧已經變成好多平房嘅地方啦，都係一啲普通人居住嘅地方。入到嚟呢度慢慢咧，啲雨又開始停啦。睇下前邊嗰位生遮都唔使擔，幾鬼。跟住前邊嗰個生入去掃啊，睇下仲有冇啲咩揾唔到，唔係啱先揾唔到嘅嘢先。哇！全部都係呢種喎，好似去咗城中村。我見到啦，前邊嗰個生一路行咧，呢度有好多牌喎，過去睇睇佢啦，不如。許家祠啊，冇錯，就揾到啦！呢啲鍥而不捨嘅精神咧，通常落雨先至會出現得到嘅咋，就係呢個啦，拜亭許大夫家廟。咁應該咧就喺呢幅牆後邊嘅，只不過咧佢就關住咗，唔俾入去，咁啊冇辦法啦。至少我揾到個地方，知道喺邊啊。好啦。咁啊，緬懷完、睇完、揾夠啦，亦都係時候去食嘢咯喎。通常我啲影片都係咁噶嚇。唔知個老婆走咗去邊咧？我揾翻佢之後同佢食嘢。究竟我哋去東山小廚，因為門口就係東山小廚，還是係去食文記煲仔飯？趁住今日落雨咧，應該文記煲仔飯唔係好多人嘅啫。哇！點解會有咁肥嘅貓嘅咧？你睇下，肯定閹咗啲貓。但係咧，佢成日就係咁樣喺度瞓覺，邊有得唔肥嘅？你睇下佢就除咗瞓同埋食之外咧，就冇嘢搞，真係誇張。如果我哋再嚟遲一步咧，又要去食雲吞麵㗎啦，爆晒棚啊！呢度係5樓。好啦，又嚟到眼花撩亂讀餐牌環節啦。雖然未經過正式統計啊，呢個餐牌咧應該算係我見過咧比較靚啊，比較排得比較前嘅餐牌之一嚟㗎啦。你睇上邊呢隻羊幾栩栩如生，
佢哋呢度咧東山小廚主打係經典懷舊家常菜嘅。我啱先輕輕揭個餐牌咧，都幾懷舊嘅喎。睇下有啲咩食咧？嗱，老婆又睇緊食咩咧？因為佢有2個餐牌嘅。呢個咧係一啲特價菜。嗱，呢個我諗佢想食啊，佢未睇到㗎。鯽魚羹70蚊有找，價錢老實講啊，唔算話勁平嗰種嘅。咁啊，至於食物質素啊，到時再講。鹿茸滾炒豬頸肉，豬頸肉我麻麻。小炒黃牛仔肉吸引喎，辣嘅。再嚟仲有呢個冬瓜白貝煮鮮蝦，吸引喎，個價錢都幾揦脷啊，老老實實啦。真係未食之前咧，淨係睇個樣啊，唔算話好性價比高。不過都係嗰句咧，食咗再講㗎嚇。嗱，人哋收得咁貴咧，應該係一定打炮。譬如呢啲比較撩楞嘅鮑汁雜糧炆柚皮，你估炆柚皮好容易做啊？細個我見過我阿公整㗎啦，一身筋啊！再嚟啊，仲有呢個鮑汁炆柚皮，同啱先嗰個有少少唔同嘅，一樣都係功夫多。呢啲咪叫功夫菜。你話啲柚皮值幾錢啊？我可以同你講真係唔係好值錢嘅啫。你喺佢攞大鬼把都有啊，但係收49蚊嚟，全部啲錢咧都喺功夫裏邊賺嘅。再嚟呢個我又中意食啊懷舊南乳肉啊！我細個好中意食南乳啊，南乳花生啊，總之南乳一切都好嘅。喺外邊嗰啲茶樓咧，實在唔少見。啱先咧，我未上嚟之前，仲喺樓下諗緊食咩嗰陣咧，我同我老婆講，肯定又係好普通嗰啲粵菜啦。雖然未食過但係有咩特別啫？不過都要食㗎，都要食飯㗎啦。但係上到嚟見到咧，原來咁特別嘅。你睇完呢本再講啦。係啊，唔係呢2本一樣嘅。細餐牌就睇完啦，睇下大餐牌又有咩啊？老婆啱先睇咗好耐㗎啦。東山小廚呢啲咧就唔冇咁撩楞啊，雞76蚊9毫半隻，佢係冇做例嘅。譬如話紅葱頭蒸蟲草雞啦，葱油淋蟲草雞啦，白切蟲草雞。咁從佢個名睇嚟咧，應該呢隻雞咧就係食蟲草大嘅嚇。再嚟仲有叉燒啦，70蚊有找；金牌燒鵝啦，77蚊有找；手揸骨啦，70蚊有找。嗱，咁慢慢咧就進入我哋視線咧，有幾道菜式啊。第一個就係呢個太皇咖喱金菇肥牛，50蚊有找。再嚟仲有呢個60蚊有找，其實都唔算好貴嘅。青芥沙律醬焗老虎蝦球，我先唔講係唔係老虎蝦先嚇。呢道菜都唔簡單㗎，你估易做啊？夠新派啊嘛。咁啊，仲有魚啦，萬木湖鯇魚加少食一份10蚊雞。仲有呢個係羅非魚啦。再嚟就係呢啲我哋平時喺其他餐廳都見到嘅菜式啦。中式懷舊豬扒50，呢個係總理菜譜呢個名好得意。你問我點解叫總理菜譜，真係唔好意思，我係唔識嘅。無鹽炒初生蛋40蚊一例，香煎蓮藕餅43。呢個讀埋呢個就算啦，79蚊。有少少單價高，但係大家睇下個名先脆皮澳洲和牛腩，澳洲和牛眾所周知咧，和牛其實係嚟自澳洲種嘅和牛腩，哇！食落去啖汁正啊！好啦，廢話少講啦，後邊咧就唔慢慢讀啦，都係一啲蔬菜同埋主食點心嘅，我哋落單。好，咁啊送咗上嚟啦。我哋今日就試下咕嚕豬頸肉，又睇下有冇咩特別啦嗱，我哋平時出去咧，尤其食懷舊嗰種我哋好怕食咕嚕肉㗎，因為點解咧？怕裏邊咧淨係一嚿肥肉啊。今次咧就試下豬頸肉裏邊咧冇咁肥啊。確實係咁啊。等我鋸開嚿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呢嚿咧我唔係咬開嘅，係拆解嘅。佢嘅外皮咧係真係夠脆嘅，佢唔似話我哋平時食開嗰啲咕嚕肉咧有種硬嘅感覺，佢係脆口嘅。咁至於裏邊呢嚿肉咧，肥係肥嘅，但係都幾大嚿喎，瘦肉部分佔多嘅。其實如果食得到肥肉咧，係咕嚕肉好食嘅。老婆都話咕嚕肉先有嗰種爆漿嘅感覺，不過追求健康，尤其我哋成日出嚟食咧，都係唔好食咁肥啦。我哋就平時就嗱，我再試過佢嘅外皮啦，似啲咩咧？以前有道菜叫油炸鬼咕嚕肉嘅，似啲嗰種感覺。
佢中間咧係空空嘅，咁啊食起身咪更脆口啦。而且咧雖然係50蚊份啊，但係咧份量都唔少嘅，因為咧全部都係肉嚟嘅。佢唔會話咧係咁整啲菠蘿落去搭夠啊，只有我唔應該用呢個字啊，孤孤寒寒幾件呢啲啊，全部都係肉嚟㗎，你睇，係嘛？其實咧我就有朋友嚟過呢度，佢介紹我嚟嘅。佢話咧，佢哋呢個出品雖然單價係比較高啊嚇，但係咧份量夠大勝在，而且咧夠懷舊啊，忍唔住是啖飯啊！你咪話唔你慢慢。其實咧，我係好唔中意食豬頸肉嘅。我好怕嗰種咧好薄，抌落個口咧咬落去好爽好爽嗰種感覺，我好討厭嘅。一係你係成嚿肥豬肉腍嘅，好似五花腩，好似粽裏邊咁；一係咧肉片柴嘅我都冇問題。豬頸肉我做㗎，但係呢度咧佢唔係嗰種話好薄嗰種啊，佢係成嚿肉咁樣樣嘅喎。第一次食到呢種質感嘅豬頸肉咁樣配上少少白飯，特別惹味嘅。不過咧，俾我牛照牡丹啊食咗啦，佢送咗2件馬蹄糕啊，因為有啲客觀嘅原因啦。好食嘅喎，雖然係送嘅喎。梗係好食，我睇。幾靚喎啲色啊！我都想叫。炒咩話叫做？炒糖色哦。因為你炒糖色先至會變成金黃嘅。哦。你如果唔炒糖色咧，佢係灰啲嘅。啱先咧，我哋已經想點啊，但係諗到你又點一大碟擺度，唔知點食得晒咁，幾好喎！送咗2嚿，好食。最後呢個咖喱肥牛送咗嚟，都幾大份量噶噃。嗱，上邊呢度係肥牛嚟嘅，下邊有啲金針菇，好正常嘅。咁全部肥牛咩？係咪先？收你幾多錢啊？50蚊啫喎，唔使賺錢啊！上邊呢個應該係嗰啲叫咩啊？咩絲話檸檬葉絲係嘛？哦，試味道啦！我早幾日先食過咖喱嘅，又有咩唔同咧？不過早幾日咧，我食嗰啲係青咖喱嚟嘅，呢個咧就屬於黃咖喱啊！嚟啦，唔好理佢咁多啦，不多啲。嗱，功夫做得足啊！首先咧，呢個係檸檬葉絲嚟嘅，真係有嗰種香味，食落口嗰種清香咧，就好似去咗曼谷咁啊！極少量嘅洋葱啦。同埋重點係個肥牛啊！因為肥牛肯定係呢兜嘢裏邊最貴價啦，唔會話就成本咯喎。因為掟咗你啲咖喱又邊度理得你嘅啫嘛，係咪先攞嗰啲好差肥牛咯？佢就唔會嘅，佢唔會話咧喺中間裂開嗰種嘅，嗰種咧就合成得好交關㗎啦。咁同埋咧，佢都係有少少辣嘅，但係就唔算好辣。應該改良過吧。我最中意就係佢嗰個檸檬葉絲。一路咬，永遠都有檸檬葉絲嗰種清新嘅味喺你個口度嘅，一啖飯走落口。食咗陣咧，老婆又話呢個唔係檸檬葉絲，係香茅嚟嘅。唔知係咪？唔知啊，真係唔知啊！有知嘅觀眾話俾我聽啊嚇，話俾我聽。切得太細，邊度知？切得太細，冇錯。好，咁我繼續食飯啦。好，我哋食飽飽啦，橫風橫雨，依家又落雨啦。最終埋單係121蚊啊嚇！兩個人消費60，好似貴啲啊？唔貴。啲嘢食好食，咁咧佢係有5層樓啊，每層樓都唔係好大嘅。又唔叫做問題啦嚇。可以接受嘅就係等得耐啲，但係咧換嚟嘅代價咧就係佢啲嘢食真係好食。我係好唔中意食嗰啲豬頸肉嘅，啱先都講過啦，係嘛？哇，諗唔到咧，佢哋做得咁好嘅喎。咁啊，仲有馬蹄糕亦都係唔錯啦。啱先老婆都試過，隨隨便便有點心都可以做咁好。咁啊，咖喱更加唔使講啦，我咁中意食咖喱係嘛？好啦，就係落雨我都唔講太多啦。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，拜拜。